但係你哋睇朗詩新城兩梯四戶，家下就108個方嘅示範單位，入門咧佢就做到個鞋櫃，其實你入嚟都唔會覺得會逼咯。咁左手邊咧佢就有一間兒童房，大多數咧即係屋企人比較多，可以做4房嘅，呢個就係廚房，佢做開放式。呢度仲有一間公用嘅衛生間，咁好多業主咧佢呢度會做多間房，咁就可以做4房啊。咁呢個咧就喺呢邊講就係橫廳嘅，咁佢就廳出陽台你可以睇下呢個陽台幾大嘅。跟住我哋再睇下呢度咧就第3間房，即係108個方做4房，咁房間就肯定唔會似嗰啲大面積嘅喂，咁最起碼咧雖然細，但係咧佢有4個房同埋2個洗手間，咁好難即係你會覺得即係廳同埋嗰個呢個餐廳位咧就基本上嚟講就冇咩，但係有一個可以解決嘅問題就係，即係你可以將呢埲牆你推出去，咁個廳會更加大。咁有啲業主佢亦都係咁咧，即係呢邊咧就做翻嗰個餐廳，咁你就客廳餐廳都有。咁跟住你對面嗰間都係108個方嘅，咁我哋家下仲有一個小3房，就係89個方，3房2廳2個衛生間嘅，睇埋呢度。咁呢度咧就係89個方嘅3房。咁呢個風格咧就比較適合家下嘅後生嘅。咁廚房喺度，咁廚房呢度出嚟嘅佢仲有一個陽台嘅喎，仲有一個細細地嘅陽台。咁就即係呢啲就適合嗰啲後生嘅，即係啱啱結婚未有準備生嘅，咁過渡式住下係冇問題嘅。衛生間，公用衛生間。咁佢3房咧，呢度就多功能房咯，即係你做書房亦都得呢邊仲有一間，佢就借咗個飄窗位，成個房間都會大好多。呢個就主人房，亦都有埋房同埋洗手間亦都有。我認為呢個89個方嘅都 OK 嘅。你諗下首期幾萬蚊又可以買裝修嘅，隔籬嗰個就係交樓標準，我哋都望下呢一間啦，交樓標準。咁你就交樓標準嘅就冇咩，即係你自己設計咯。想擺咩就擺咩可以睇下。咁即係朝南嘅朝南向，所有嘅戶型都係朝南，去睇下即係冇擺嘢咧，即係睇起身就可能會闊啲啦，大啲咯。咁如果即係想呢邊嘅有興趣嘅，特別咯，我係咁，拜拜。